好啦，又翻到嚟我哋第2 part 嘅 HP 惠普特約贊助之，我哋每次都要強調呢個 HP 惠普特約贊助之，因為科技新聞。每次講親呢句説話，我都感覺到好驕傲。係啊，因為傲視同群嗰又要講啦，5晚節目裏邊得1晚有人贊助㗎。係咯，傲視同群啊，冇計啊！好啦，我哋今日咧就已經啱啱講過好多次啦，我哋今日有個新嘅同事 Edward。咁啊，將會同我哋解答一啲網友你哋關於電腦上面嘅問題嘅，或者其他科技都得㗎係嘛？可以。OK。係咪專家？你本身係咪專家做嘅啫？我唔係嘅。你本身唔係㗎？係啊。即係新請翻嚟嘅外援。幫下手咁樣咯。點解會咁得意？突然間請你翻嚟係？你本身做咩嘅先？我本身唔做啲唔係同電腦有關嘅嘢嘅，但係我就好中意玩電腦。本身係做地產方面嘅。可以咁講，因為你噏錯咗地產，估到啦已經，開英 slip 咁樣唔小心講咗出嚟。你本身係做地產，就好中意玩電腦嗰啲咁嘅嘢。係啊，同埋我其實都係讀電腦嘅degree 嘅。咁你邊度讀㗎？加拿大。加拿大邊度啊？東岸西岸啊？加拿大中部地方。中部啊 ？Manitoba 係啦。因為好僻啊，所以冇乜人去過。好凍㗎！我家姐而家 Saskatchewan 讀添啊，仲僻啦。仲凍，基本上就係唔使買雪櫃嘅，你可以冬天咧咁啊吊啲肉出去，咁啊當雪櫃咁樣。喺東岸讀書都係啦，我哋喺 dorm 度住，拉開個窗門咧，全部啲可樂啊嗰扎擺喺出邊咧，閂翻個窗門，跟住夜晚咧喺出邊攞咧 freeze 咗一半咁。我試過有一次爆嗰支可樂啊！爆凍嗰頭你零下30幾度，咁你會爆啊嘛？零下30幾度，你一攞入嚟真係即刻爆。跟住咪搞到自己咯，成間屋都係咯。好大壓啊！不過香港唔係有啲咁嘅事。咁今日咧睇下，我已經見到啲網友咧，好似已經開始問好多問題咯喎，你可以睇下呢邊噶啦。咁首先，哇，Crazy 好多問題。GeForce DDR 係咩嚟㗎？係 graphic card 嚟嘅。係。咁我就情願等 Matrox 450咯。佢問你呢兩隻邊隻好啊？呢兩 GeForce 嘅 DDR 定係2MX 好啊？其實我兩隻都未玩過，但係我就會揀 DDR 咯。有咩唔同嘅呢兩隻？大概佢嘅解像唔同咯，解像度唔同。咁其實兩個都係要嚟打機玩嘅。咁其實我以前咧都好 stubborn 嘅，就係話我買啲好靚嘅 graphic card，買架好快嘅電腦，跟住好快嘅 hard disk，所有嘢都好快，跟住就要嚟打機。咁但係我發覺點追都唔夠。咁你不如買 PS2？係咯，就係咁咯。即係永遠都係咁嘅，你出咗個快嘅電腦，跟住出啲快啲嘅 games，佢嘅要求又高啲，跟住你又買貴啲嘅電腦，咁你追法不如買架即係 PS2 或者係Dreamcast，即係儲個又靚又高又索嘅老婆翻嚟，但係叫佢煮飯㗎嘛。係啦，即係好嘥㗎嘛，係咪先？咁不如洗個班妹。即係所以而家我都即係打機就玩 PlayStation 啊，或者係 Dreamcast 嗰啲，咁啊，但係電腦嚟講咧都唔追到咁貼啦。咁但係有新嘢都試咯，基本上我屋企人跟住長時間都開住嘅。咁啊，有時問啲朋友借啲卡嚟插落去試下咁樣。嚇！但係 graphic 卡我諗等 Matrox 450咯。咁我諗嗰隻係會比較穩陣啲咯。好啦，收唔收到 Crazy 問嘅呢個問題係。好啦，另外亦都問一個。佢頭先問下係啦，好冇超咩好唔好食？咩叫好超啊？超頻即係可以即係谷佢上去。咁咩叫好超啊，大佬？其實咧，你谷粒 CPU 上去咧，對粒 CPU 嚟講咧唔係咁好嘅。其實而家啲人超完 CPU 之後又超 graphic card 啊，咁好多嘢都將佢超頻。咁其實對佢嘅壽命唔係咁好嘅。咁但係其實亦都唔係好緊要，因為你一粒 CPU 你玩1-2年，就算你粒 CPU 唔壞，俾你捱10年咧，你會用咩？咁你都會掉，咁所以好即係亦都冇乜所謂咯，超頻。533A 我唔知好冇超，但係我知道550好好超。咁但係而家市面上最低都要買到600啦 Intel。咁我諗好唔好超應該講600好唔好超咯，唔係講533好唔好超咁樣咯。嚇咁我聽過最係咪而家自己可能會唔會已經有啊533？我諗佢有佢究竟應該買533，我聽人上過8集。講真，913我真係唔敢上啦，老老實實，即係費事，即係超完之後，我諗你粒嘢都唔使點玩㗎啦。跟住翻屋企咧，部電腦咧變咗個怪獸咁行。所以可能要裝2把風扇啊，咁諸如此類啊，咁先可以頂得順。長期開住兩部風扇咁樣吹嘅。有啲風扇係喺個電腦入邊嘅，咁你。係要防嘅 ，external 都要揾啲風扇吹咯。係啊，唔係 internal 啊 ，external 我諗都要啦，因為如果唔係火牛嘢要吹啊，如果唔係你超得勁嗰頭咧，佢會
真係會燒嘅，因為佢始終都係電子嘢嚟㗎嘛，咁你唔可以將佢谷到咁行。懶開咁樣咯，懶係超晒咯啲電腦，但係跟住咧隔離係好 low tech 咁樣幾個風扇咁樣喺度吹住。好啦，睇仲有冇其他問題先？係啊，主持人講得啱啊！你哋啲問題咧唔好狂 repeat 啊，因為咁樣會 jam 得好快咧，其他人可能擺上去，你會褪得太快，我哋睇唔切㗎係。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即係電腦你睇下先550 overclock 到825係好 stable， 50係可以上到825好 stable，但係如果你揾533超咧，超過800，我覺得已經係好危險㗎啦。咁如果你即係你話千零蚊咁買粒 CPU，譬如2000蚊買粒 CPU 嚟即係如果超到佢燒咗唔緊要嘅話，咁冇得講啦。咁但係你少錢玩下咯。係咯，咁即係我就乜都試過下咁咯。我就唔會咁搏咯。嗱 Marco 都話啦，佢話裝個本筆冷氣差唔多，因為真係好熱㗎。可能你玩個電腦，一玩電腦咧係內置冷氣機咁樣咯，半匹一部。可能你玩咗個鐘頭，你就要熄機等佢唞下先。咁但係我諗大家上開網，佢知道你開車個電腦冇嚟1個鐘頭㗎嘛，起碼玩到佢3、5、7個鐘頭，你先肯熄機㗎啦。咁所以玩到咁上下要同粒 CPU 抹汗。我自己就冇超頻嘅，咁但係我聽啲朋友就講過超頻咁樣咯。因為我覺得係好危險，同埋你要我玩3、4個鐘頭熄機，跟住再等佢 cool down 佢之後再玩。但其實點樣為止去超頻佢咧？你個 process 係點啊？買嚿其他嘢咁樣裝落去？唔係，我唔識呢樣嘢，解釋一下。佢哋有超頻嗰啲卡啊，有超頻嗰啲工具啊，咁樣有個 box 超頻嘅 set 咁樣嘅，咁你就 overclock 佢咯，即係你將佢校個轉數校快啲咯，即係譬如1分鐘俾個 example 啊，我買把風扇翻嚟，把風扇個葉咧係1分鐘可能轉100次嘅，咁你將佢校個電腦 program 佢，叫1分鐘轉200次，咁你實涼啲㗎，啲風實吹得行啲㗎，咁但係你個摩打個損耗就會快啲咯。OK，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你咁樣令到佢即係夾硬谷佢快啲嘅話，會唔會話好容易輕機，好容易黐咗線？會輕機㗎。其實超頻最 common 見就係你其實都見到啦，有位網友咧就話50超到825咧好 stable， 其實 stable 嘅意思即係話唔會輕機啫嘛。唔會輕機 OK。咁如果你超得犀利嗰條會輕機㗎，即係佢即係入邊啲嘢會撞啊咁樣。咁其實對粒 CPU 就唔係咁好咯。同埋會唔順超咯。係啦，順超。自己喺度撞啲新嘅 terms 係咯，唔順超啊真係。呢個唔順超啊真係。咁頭先咧睇下先。我啱啱見到阿 Snow 咪話佢用多過3個鐘添。其實佢每粒即係你可以用幾耐都得嘅，爭住你用幾耐佢會燒啫嘛。咁可能你揾2把風扇上邊或者下邊咁吹住佢，咁佢凍咪得咯。OK。因為有啲人亦都係玩開超頻嗰啲，亦都係個電腦嗰個佢永遠都唔會閂嘅。因為等佢散熱容易啲啊嘛。同埋會等喺一啲譬如等喺張台上邊啊，一啲易啲通風嘅位度咁樣。即係希望佢冇咁熱咯。阿577咧就問咧有冇 TV Tuner recommendation 啊嘛？我估佢係咁啦 recommendation。邊度 ？TV Tuner 有冇推介？577。我而家自己用緊 Sony 嘅 G500，我覺得幾好咯。佢講 Tuner 我唔 Tuner， 其實 Tuner 直都係咁噶啦，我冇乜 recommendation 啦。最緊要係價錢咯，我知道最平有一個570蚊而家賣緊，咁啊台灣嘅，我唔記得咗咩牌子啦。咁嗰隻我朋友用緊都幾好。其實 average 個價錢會係喺邊咧？通常600零蚊到。OK。但係我啱啱先，我諗前2日喺個電腦場度同我朋友買一個570蚊嘅，咁嗰個嘅我唔記得咗咩牌子啦。咁就係透明藍嘅。坐翻80蚊的士翻屋企，慳咗30蚊，但係坐翻80蚊的士翻屋企。Tuner 就唔知邊隻好啦。好啦，睇下先。呢個係幫你答緊問題啫。LSX 問啊，請問超頻係唔係等於寬頻？超頻就係講你 CPU 嘅，寬頻係講你上網嘅速度。速度嘅。完全係兩樣嘢嚟嘅。咁樣。超頻可以改。超頻可以改包 set jumper。咩意思啊？呢個 set jumper，你 set 個 jumper 你咪可以 overclock 咯，即係可以即係較佢快啲咁行咯。因為你每一部電腦，譬如你裝粒 CPU 落個底板度嘅時候，你要set jumper 啊，同埋你要set 個底板噶嘛。咁先至可以話到俾個底板聽，我粒 CPU 係嘅 requirement 係點樣噶嘛。因為除咗 Intel 係出 CPU 之外咧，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公司係出 CPU 嘅。咁但係每一塊底板佢都唔知你會插粒咩 CPU 入去噶嘛，咁所以咪要 set jumper 咯。
我哋好似上緊堂啊！突然間翻學校咁喎，而家。不如我哋講下頭先啲網啦。喂，好，你啱啱就同我哋講過呢個，我就俾咗少少預告大家，就係講緊呢個 Napster.com 同埋呢個 Rapster.com， 就係關於即係大家可以上去 share 一啲 MP3 嘅 file 啦。就包括Napster 本身就係 meant to be 係 for MP3 嘅用音樂嘅 music 嘅用家嘅。咁跟住 Rapster 咧就基本上將一啲 application 啊，一啲大嘅 application 咧就compress 咗，跟住之後擺咗上 Napster 度俾人哋去 share， 跟住就 decompress 翻俾人哋用，咁就會引起一個好大嘅版權嘅爭議嘅。其實而家喺美國佢哋都有幾間大學咧係話唔俾用Napster 嘅，因為就係話呢個版權嘅問題。咁但係 Napster 自己嘅 argument 咧就係話我全部都係 private use 嘅，我又唔係攞出去。喂，咁但係我又想問啊，譬如 Napster 同 Rapster 佢點賺錢嘅？Napster 係等廣告上去噶嘛，但係 Rapster 咧。我就真係唔知佢點樣賺錢。喂，但係大家即係譬如話好多 .com 都有講過咧，大家都知道你話 banner ad 嗰啲咧，其實唔係一個咁大嘅revenue 嘅來源嚟嘅啫喎。但係 Napster 真係好多人上喎，因為佢全球真係，譬如你打一首好簡單嘅歌，是但揀一首歌或者係黎明嘅《全人愛》咁樣，真係全部我諗佢揾到成200個用家嘅屋企係有呢首歌，你可以 download 落嚟。你不如首先解釋一下咧，佢點樣可以大家 share 呢啲 file 先？其實咧，佢嘅原理咧就係咁樣嘅。大家咧就上去呢個網址度啦，咁啊 download 咗個 software 出落嚟先。咁而家應該係出到version 嘅2.0嘅 beta 6㗎啦。咁就登記做會員。咁登記做會員咧，之後咧，你裝咗呢個 software 咧，咁全世界上緊網嘅人，即係呢個 Napster 嘅會員嘅人咧，就可以走到入嚟你個 hard disk 嘅某一個 Destiny 嘅 file 裏邊。當然你係要係啦，着機兼 online 緊係啦，嗰個 file 叫 MP3，佢就走入你 MP3 個 folder 裏邊，就去揾下。我又冇用過，但係使唔使話問一問你㗎？定係你會唔會突然間用下咁樣嚟抄緊我？唔會有人問你嘅。唔會有人問你嘅，即係總之你上得去有咁嘅權利去攞人哋啲歌，你就有咁嘅義務去俾人攞翻自己。但係你會唔會見到啊？即係知唔知自己俾人侵犯咗？你知㗎，你知㗎。知俾人侵犯咗。你會譬如你撈緊3首歌落嚟咁樣啦，你 download 緊人哋3首歌落嚟咧，咁下佢個 screen 咧分咗2格嘅，上格咧就係你 download 人哋嘅，下邊嗰格咧就係人哋 download 你嘅。咁我試過我撈人哋一首歌，人哋下邊撈緊我10幾首歌，唔使啊，蝕底啊！咁所以即係。撈多啲就有着數咯，咁所以咧，我開頭玩嘅時候咧，我就全部咩歌咧都等晒自己個 folder 裏邊嘅，我等咗幾百首。咁我發現咧，我一上出去 download 人哋一首歌嘅時候咧，我下邊有10幾20個人咧就 download 我啲歌，咁之後我精啦，我就唔愛嗰啲就整走佢啦。係啦，我 download 咗一啲，我而家通常等60-70首歌喺度嘅啫，因為我費事咁多人嚟阻慢晒我嘅 speed 啊，因為人哋多人入嚟我度攞我啲嘢，咁我出去嘅時候又慢啲㗎啦嘛。即係 download 人哋又慢啲㗎啦嘛，咁所以以為自己好精咁樣，一次過 download 晒，跟住之後自己生笨啊，俾人哋狂侵犯。但係咧，你俾人去你部電腦度，你使唔使 set 翻啲乜？即係呢個 folder share 嘅有啊，佢就係喺電腦入邊 C 入邊整一個叫 MP3 嘅 folder，咁佢就會入去 MP3 嘅 folder 度攞嘢咯，就淨係嗰個 folder 即係 direct 咗你去邊一個 part 嗰度。佢唔會去你其他，譬如你有一個叫賣 document 啊，或者賣 photo 啊、賣 picture 啊嗰啲，佢就唔會走入去嗰度攞你啲嘢，佢淨係攞 MP3 嗰個 folder 嘅啫。咁我哋不如講下 Rapster 啊。Rapster 其實係一個唔知係咩人寫嘅鬼鬼祟祟嘅 program 嚟嘅，我諗有咗大約1-2個月到啦。咁其實 Napster 咧就淨係 for MP3 嘅歌嘅。咁 Rapster 呢樣嘢咧就好似其實好似 Zip 咁樣，即係好似 Zip 嗰個 software 咁樣，就係你走入去譬如你一個 program 啦，呢個 program 可能係一啲睇相嘅 program，睇相嘅 program 你就將佢壓縮咗佢，用 Rapster 呢個 program 壓縮咗，變咗佢做 MP3 嘅 file，就等上去 Napster 嗰度。咁等人哋 download 咗落嚟之後咧，亦都用 Rapster 呢個 program 咧將佢解壓，咁就可以用到呢個 program 噶啦。咁就變咗將 Napster 呢個 software 唔係局限喺 MP3 呢樣嘢嗰度，就連其他 software 啊，或者係相啊，或者係電影預告啊、movie 啊、有啲廣告卡通片啊，佢係基本上就 compress 咗佢，跟住擺落 MP3 一個 format， 跟住就抌落 Napster， 利用 Napster 嚟幫佢傳開嘅啫。即係 Napster 唔單止係歌嚟。有咗 Rapster 呢個 program 之後，就唔單止係歌啦，乜都有，就乜都有啦。咁其實因為 Napster 呢個 software 咧演變咗好多唔同嘅 software 出嚟嘅，仲有一個叫 Napping Gator。咁Napping Gator
NAPIGATOR 係啦。咁呢個 software 嘢嚟做咩？就係話 NAPIGATOR 嚇。咁呢個 software 咧嘢嚟做咩？呢個 software 就係話你可能揾一首歌去某一個 server 度揾，係你揾唔到。咁呢個Navigator 咧就係會揾多幾個唔同嘅 server，去唔同嘅 server 度揾你想揾嘅歌，即係唔淨係局限於一個 server 裏邊，因為你只可以去 Napster 呢個 server 度揾嘅啫嘛。係。咁但係如果你 download 埋呢個 Navigator 嘅嘢之後咧，你就可以全世界我諗有成30幾40個唔同嘅 server 去揾一啲 MP3 嘅歌，咁啊將佢 powerful 好多。其實呢3個我都係成日用嘅。但搞咁多嘢，不如買個 CD 算啦，係嘛？煩啦。如果有得賣咧，就應該去買嘅。但係我3月嘅時候已經 download 到 MI2 嗰首歌落嚟，哇！跟住就喺架車度聽緊啦。做咗成3個月咁樣咯，即係好誇張咯！即係我諗嗰啲係啲電台佢哋可能有啲 promotional copy 啊，咁啲人將壓縮咗掉咗上去，我已經聽緊，即係佢係快好多。當然我唔係鼓勵人哋去用呢啲嘢啦。咁但係佢有時有啲嘢真係，有時有啲歌可能你download嚟試聽完你覺得好聽嘅話，去買成一大碟亦都係幾好嘅一個嘢。同埋佢仲有一個好處就係 Napster。開頭我 load 嘅時候咧 ，download 嘅時候咧，我淨係 download 啲舊嘅歌嘅啫，可能有啲歌我揾唔到，揾咗好多年揾唔到，或者啲最新嘅歌嘅啫。咁但係搞下搞下，我發現有韓國歌啦、日本歌啦、法國歌啦，即係差唔多你諗到有咩文，你打個字啦，譬如你打Korean 咁佢，哇列晒好多唔同嘅韓國歌出嚟，幾千首咁任你喺度揀咁。幾犀利嚇！即係譬如我嗰時睇嘢出嚟生死蝶變，我嗰首歌好鬼好聽喎咁。又冇得賣喎，嗰陣時嘅 CD 又未出喎，即係就算而家都難揾，咁啊打上去好似叫 Shirin 啊，我唔記得咗個名叫 SHIRI，SHIRI，咁啊打上去，咁啊跟住已經 search 咗唔知20幾首唔同嘅歌出嚟，咁我 download 到我想揾嘅，即係喺睇完出戲想揾嗰首歌咯。哦，但係咧我見到有啲 chatters 咧就問咧會唔會好容易俾人哋 hack 啊？佢自己 Napster 嘅網頁裏邊咧就話唔會有啲咁嘅事嘅。咁Touchwood 咁講啦，我用咗大半年都未試過有事。咁我諗點都會有呢啲咁嘅問題發生嘅，就唔好話Napster 呢樣嘢啦。就算你 email 一啲 I love you 走入你個address book 嗰度攞你啲 address 啦。咁所以我諗你上得網嘅。都好難避免呢樣嘢㗎啦。拋得個身出嚟呢一個互聯網度咧，就有一定程度嘅風險係嘛？就要受。我哋有個問題咧，就係話點解 CD-ROM 啊金色碟會貴過藍色同綠色碟啊？金色碟唔係隻都貴嘅喎，睇下你係個底係咩色嘅啫喎。我用過咁多嘅 CD-R， 我覺得藍底 CD-R 就最 stable 咯，即係最冇咁易燒死碟咯。嚇！其實啲人睇 CD-ROM 好唔好咧？就啲人好中意就我見人咁樣睇嘅咋。咁我亦都相信人哋咁樣做係啱嘅，就係攞隻碟擺個燈度去照雞蛋照下，睇下透唔透明。透明嗰啲咧就係唔掂㗎啦。咁如果係厚嘅話咧，即係個 coating 厚嘅話咧，就好似話燒死碟嘅機會就冇咁大咯。咁咪即係容易啲成功。阿媽就去街市度咁照啲蛋，跟住個仔就走去商場度喺度照隻 CD-R。因為通常而家燒 CD-R， 我諗而家啲科技都好成熟，冇好似2年前啱出 CD-R 咁成日都燒死碟㗎啦。即係我而家都成日都燒啲 CD 啦，可能燒啲 software 俾朋友啊，可能燒啲相啊 program 啊俾朋友咁都幾 stable 下。其實而家嘅技術發展到都幾stable 下。咁另外Crazy 問咧，覺唔覺得 Groove5 5500好唔掂啊？連 GeForce 2.1嘅效能都唔及。其實 Voodoo 一出第5個已經覺得唔係好掂啦。佢上一張係3嚟嘅啫嘛，咁佢針咗一個 step 就出 Voodoo 5。咁其實我已經覺得佢好唔掂㗎啦，因為即係譬如你普通 software 都係 version 1、version 2、version 3咁樣出落去啦。點解可以 skip 咗第4嘅？我都唔知你哋可以 skip 咗第4嘅。佢一出完公司嚟㗎。佢2同3咧就好似差唔多時間出㗎，差唔多時間。而家佢一出就出5啦。咁其實我都唔知佢點解。咁如果Voodoo 同埋 GeForce， 我梗係揀 GeForce 啦，我梗係唔會玩 Voodoo 啦。因為我點知會唔會出完1個月之後佢出張即係 Voodoo 9、Voodoo 10㗎？係咪？超晒6、7、8，完全係追唔切嘅。即係我諗。我自己就唔 recommend 去用咯。Voodoo 54，跟住又翻去13咁樣咯。再出翻之前。再出翻之前咯。同埋聽講話skip咗啊，漏咗。係
同埋聽講話Matrox 嗰張頭先我講嗰張450咧，佢哋你裝嗰張之後你就唔使裝嗰啲 3D 嗰啲 graphic， 即係嗰啲3D 嚟玩 game 嗰啲卡咯，即係佢係好 powerful 嘅咯。好似話9月先出，咁我係你，我等多2個月啦。亦都唔係咁耐出呢啲。新出一定貴㗎啦，即係電腦係一個 expenses 嚟㗎嘛，電腦唔係一個投資嚟，一出一定貴㗎啦。咁但係我諗佢會分1-2個月之後佢會狂跌價㗎啦。就算頭先啲網友講話，有咩科技嘢唔係啊？係咯，有咩任何科技嘢都係，就算你而家呢啲薄嘅 mon 都平咗好多啦。阿 Snowman 話咧 ，The coming is Voodoo 5 6,000， 即係唔會係7、8、9嗰啲。佢唔知，即係大家都唔知道佢會點噶嘛？佢開頭話出 Voodoo 4、5一齊出嘅，跟住講下，而家唔出 Voodoo 4啦，直情出 version 5啦咁樣。佢一齊出4、5揾鬼買4啊！咪係咯，就係咁嘅 point 啦。咁佢一出就出5啦，咁我而家又50又5000，又500又6000咁樣。咦！我哋今日有啲嘉賓喺度，你哋有冇嘢問嘅？有冇啲嘢想問下專家？有冇啲難題？唔係專家，即係大家一齊。冇啊！大家其實我都係好中意專家玩電腦大佬，唔好專家。有冇啲咩特別問題想問佢嘅？冇啊，由佢嚟嘅咯，由佢嚟嘅咯。但係咧，我啱啱睇呢度先。佢問你知唔知幾多錢啊？Voodoo 5 6000。我唔知幾多錢。咦 ？Crazy 話有 Voodoo 4㗎。有 Voodoo 4可能係出咗太短嘅時間，我都跟唔切。睇下先。GeForce EMX is cheaper。係咯，所以即係如果你一定要買嗰啲 3D 加速卡嘅話，我就 recommend 買 GeForce 咯。起碼唔會即係1個月出一張先咯，即係出到你都根本追唔上。有冇辦法令部機 run 快啲？頭先講過啦，係咪 set jumper？谷個 CPU run 得快啲啊！呢啲係一啲危險嘅方法，有一啲唔危險嘅方法就係話你部機如果裝得太多 program 嘅話咧，你又剷走啲，跟住又裝啲又剷走啲，久而久之半年到咧，你部機就會 run 得好慢㗎啦。咁其實我自己半年到咧，我就將架機format 一次㗎啦，因為我覺得佢太慢，因為你喺個 registry 裏邊咧寫得太多嘢，又拆翻太多嘢，咁會搞到走形式。會㗎，但係你洗咗㗎咯喎。但係佢有啲 registry 裏邊有啲嘢佢洗唔到㗎嘛，即係佢寫咗叫你 run 呢樣嘢，咁你 delete 咗個 program 啦，但係佢仍然都會 run 呢樣嘢，咁但係佢揾唔到，跟住佢先跳落去下一行嗰度嘅啫嘛。OK。即係 system folder。係啦，你洗咗個 software，但係你喺 registry 裏面拆唔到佢嗰個嗰句嘢，即係佢個指令，佢仍然都會揾㗎。佢揾唔到，佢先會跳落下一行嘅啫嘛。但係點解你唔可以 uninstall 嗰陣時，佢唔幫你清晒所有呢啲咁樣？佢因為佢其實有啲 software 佢清嘅時候咧，佢唔會同你搞 registry 裏邊嘅嘢嘅，因為 registry 一冧咗嘅話咧，你就連機都開唔到㗎啦。咁所以 mostly 嘅uninstall program 咧都唔好，即係好少會搞你 registry 裏邊嘅嘢，因為佢驚搞冧你部機。所以除咗 uninstall 之外咧，喺坊間度咧好多有啲咩uninstaller 啊啲咁嘅 program 咧係 add on 上去，就話我可以幫你洗乾淨，係啦，洗乾淨你 registry 裏邊嘅嘢，而係唔會拱冧你嘅機嘅，就係咁樣咯，我哋有個標機砌咯，標機，標機都入埋嚟，有個標機入咗嚟喎。好，睇下仲有冇先。Voodoo 4有一粒 VSA 100晶片 ，Voodoo 5 5500有2粒 VSA 100。晶片可能係晶片。我諗不如我哋講下頭先咧，我哋唔好再講呢個 Voodoo 4 5嘅問題啦。有人問咧就係呢一個邊一個 LCD mon is the best you recommend now？LCD mon 有冇啲咩推介？IBM 咯，我中意佢黑色啊嘛。我中意佢顏色靚啊嘛，好似好即係好鬼樂啊！個個男仔都咁鬼樂啊！我都想買呢部電腦，因為咧佢成副黑色啊咁樣，好鬼樂，好似好堅咁啊！即係同埋聽人講佢啲點係少啲噶嘛。OK， 睇下先，亦都有人問阿 Marco 問啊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he new Sony desktop 啊 ？I forgot the model number, the one with 16:9 monitor, light purple color, around 2萬幾 ，Does it worth? File 啦。我可以同你 check 下，因為 desktop 我唔係好熟，因為我多數係砌自己嘅機多。desktop 呢啲唔使砌嘅，我就唔係好熟。
哇！呢個即 Cherry 係哇講核突嘢喎，哇女仔名嚟喎，講鹹濕嘢嘅。可能男扮女裝。喂出邊啊？點解唔幫我 screen 咗啲核突嘢啊？ kick out 啊！唔係出邊淨係可以detect 到粗口嘅。哦，踢咗佢啊喂！一啲都唔會同你客氣，話俾你聽，以為我好蝦咋。OK。If I use 2 or 3 computer connect together, is computer no problem to block or hold up？ 哇，好應該冇問題㗎。如果你揾個hubs 我唔知你點駁埋佢啦。可能你 full parallel port 駁埋佢又得，可能你 full 一個 hubs 經嗰啲光纖線駁埋佢又得。咁其實冇問題㗎。其實而家好多人都係用一個ISP provider 跟住搭4-5部電腦係咁上，都係咁㗎啦喺屋企度。咁其實冇問題。好似你間公司揾一條線嚟上網咁，但係全公司人都係用一條線嚟上網。理論上係會慢咗嘅嚇。如果你 parallel port 梗係會慢咗啦，你 full modem 梗係會慢咗啦，電話線梗係會慢咗啦。咁但係如果你光纖線嚟講，應該唔會慢好多。OK。嚇，應該唔會慢好多。因為就算你嘅電腦夠快，咁你都要人哋你個 provider 俾得切你先得㗎，即係你嗰個網站俾得切啲料你先得㗎。嚇。OK，你今日仲有冇其他嘢？你係咪帶咗個嘢過嚟俾我哋睇嘅？係啊，冇錯。呢嚿嘢我有個 Web Racer。上次我去美國嗰陣時買係幾好玩嘅，我覺得咁啊。唔該，燒一燒。係咩嚟㗎？呢個係一個我買嗰陣時嗰個 sales 話係買咗之後咧係唔使用keyboard 同埋唔使用 mouse 嘅嘢嚟嘅。嚇？咁係可以用嚟上網，係幾得意嘅話，開嚟睇下。即係基本上呢一嚿嘢就代替咗 mouse 同埋 keyboard。係啊。咁你點代替 keyboard 即係點打字啊？呢嚿嘢。佢呢度咁樣嘅，咁佢呢度有個掣啦，唔知睇唔睇到咧？即係呢度有個掣一撳咧，咁喺個熒光幕裏邊咧就會有個 keyboard 走出嚟㗎啦。係。咁你就用呢個好似手寫板咁嘅嘢咧，就揾隻手指就好似一個 pointer 咁喺嗰度篤咯，篤啲字母上去咯。譬如你打 web 咁咪 WAB 咁樣篤字母咯。但係煩啊嘛，有 keyboard 個原因就係你兩隻手一齊嚟喎。但係其實如果你上網嘅時候，除咗你係問問題之外啦，譬如你喺個web surfing 嘅時候咧，你都好少會打字噶嘛。咁你都係會用啲 button，譬如佢有啲好方便嘅 button，就係話呢度你可以自己 set 你自己中意嘅網址喺度啦，一撳一個掣就去到啦。咁呢個就係書籤嘅功能啦。譬如你撳落去，咁就可以去到你啲 bookmark 度啊。譬如你撳住咗2秒，佢就可以 save 咗你個 bookmark 咁。咁呢個就開你嘅email 嘅 mailbox 啦，咁呢個就係print 出嚟啦，呢個就係 refresh 啦，呢個就係 stop 啦，咁呢個就係 page 去下一頁，去上一頁咁樣，咁呢個就係你 Window 裏邊score up 同埋 score down 啊 ，score 左 score 右嘅 bar 咁樣。你有冇試過先？用過未啊？有，我都用緊。但係你係咪 compatible to 即係？通常一般嘅 browser 嗰啲都 OK。係啊，我而家用緊 IE5 我試過。因為我始終都係試過就係話譬如話有陣時唔知係咪部電腦 install 個 program 嗰陣時有問題，定係咩嘢，定係 hook up 啲嘢有問題。我部機係可以駁咗去 printer 度，即係我喺公司度咁樣咯。係啊，駁咗去 printer。但係咧硬係我一上網咧撳 print 個就永遠都 print 唔到嘅，就唔知點解嘅。你係上咗，你係 directly 駁去嘅 printer 嗰度啊，抑或係 full 公司嘅 full 公司 LAN。咁可能 full 公司嘅 LAN 裏邊有啲嘢撞咗啦。可能有啲人但我 print 其他嘢冇問題喎，我喺 Word 度 print 有冇問題喎。咁你 print 咩 print 唔到啊？上網嗰啲嘢咯，譬如我走去撳 print 咧，係 print 唔到嘢。冇理由咁奇怪㗎。係主要你公司度睇下。我已經冇做過嗰份工。因為個 printer 就係因為咁啊。因為個 printer，我個 printer 太過分，我決定咗咧就係炒呢個 printer 魷魚啊，就係唔做嘅。你都幾好嘢嘅啫咩？係啊，咁但係都幾得意嘅，即係起碼如果我嚟上網，即係如果我嚟上網用嘅話，我會覺得。代替個 mouse 會係幾好咯，因為如果你譬如你上網啦，你會咁樣趌高喺前面咁樣打字啦，咁但係如果你用呢個，可能你就咁坐喺度咁樣。如果你要打一個咩 www dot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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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咁要咁樣篤㗎啦，再 slash blah blah blah，你咪2個字後仲喺度篤緊咯。係啊，即係如果你個網址長嘅就唔係咁好咯。咁啊都幾好玩嘅，因為你成日攞個 mouse 嚟玩，攞個 keyboard 嚟玩，可能你有時都會覺得悶啊咁樣咯。嚇。OK，睇下先。香港有冇得賣啊？我喺香港未見過。咁但係如果你去 Kingston 呢個網址度，好似有得訂嘅，你可以去呢個www.kensington.com 上面有介紹呢樣嘢。其實我都喺嗰度睇到先至走去揾。Sorry，你講多一次個網址喺邊度啊？呢度。Kingston。
.com 咁樣。 Kensington，OK，www.kensington.com KENSINGTON 係啦。唔好意思咧，我哋呢一個盒咧，由於係藍色嘅關係咧，係穿咗個底嘅，因為我哋個 set 咧係藍色咧，係 key 嘢上去。咁如果着藍色嘅衫，咪成件衫咪你咪飛頭咯，好似古代咧，即係古裝啲人。所以我頭先特登翻屋企換衫咯。 I see 我哋係唔着得藍色同埋唔着得黑色嘅，黑色又黐我哋個頸嘅底嘅。明白。就係咁啦。就係咁咁好啦，今日咧我哋就講到都時間差唔多。我知你仲有好多正料啊，唔緊要，我哋下個禮拜繼續講埋落去。冇錯。係。咁我見到 Ivan 仲有問啊，呢個 Visual Basic 㗎，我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不過我諗而家今次就可能真係唔夠時間啦。Ivan 你係想問下 Visual Basic 係點用咧？因為佢係一個點樣嘅 software？我諗佢係介紹一下，即係係一個點樣嘅 software 咯。OK。可唔可以3言2語講咗佢㗎？我下次講俾你聽，因為唔係可以3言2語講到，唔係3言2語可以講到。OK，咁我哋下個禮拜就可以繼續同 Albert 傾。不過 Albert 咧就繼續會留喺度同我哋去第3 part 嘅遊戲人間 Game Players。